兩兩照，呢只係咩名堂咧？呢個係棟篤沙田雞。棟篤沙田雞，我曾經睇過有人佢成隻雞咁棟起嚟，呢真係呢個細型嘅。喂，阿弟，細都未少。沙田雞，沙田乳鴿，即係乳鴿嚟係咪？雞嚟嘅。雞嚟㗎，咁細隻雞喎。係啊，沙田雞。係啊。都未夠歲喎，12歲處女嚟㗎嘛？處女雞嚇，未開個包㗎，未開個包。好嘅，我哋就開包啦嚇。開包俾你。哎呀，真係，好入味啊！鹹香，有蒜香味，一流啊！咁算醬嗰啲醬算原汁原味啊？應該係原汁原味啊！哦。三條妹啊！三條妹，你見我攞嘢，嗌你一樣都先埋啊！哇！真係，我覺得食麻我覺得食麻骨，燒啲所有嘅，都亂要喎，骨都食埋。呢個係蓮花包菜啦。你一片包菜，跟住有鮑魚，有冬菇，有乾炸貝啦。跟住撈個汁嚟。哇！你睇到冇大家？爆菜爆冬菇，喺度好單香。烤到咁出發，意料。毛開燒菜，吃完太湯吃唔晒，留一包我慢慢自己掉啦。原汁原味啊，飽紅味，冬菇味，爆菜，哇，夾埋一條，哇，一配料意料啫，好。哇！軟殼蟹啊，你知嘛？軟係咪？軟殼蟹，唔係軟腳蟹。哇！哇！有堆鹹蛋黃嘅味道，意料。講到蟹本身咩嘢硬殼嘅？哦，而硬殼咩叫做佢絲色唔嘢，得5色嘢叫做推殼啦。推殼咩叫做睇30把隻？睇30把隻咩？個推殼之時都攞上嚟，夾起夾凍嘅。哦，夾凍嘅咁佢打硬嘅，其中有硬咗殼。如果唔係嘅，嗰啲咩叫變咗硬殼嘅？料啦！哇！啲鹹碗黃炒，見啲後妹啊！哇！料啫，學雞沙湯而家。係食嗰個殼嘅，加埋個青瓜嘅。要唔要一啖食晒咧？大葱咧，一啖食晒啊！示範一下。嗱，口大食4方，搞掂未 ？Yes。哇！啖真係啖湯啊，唔係啖肉嘅真係。但係薑燉奶，薑燉奶攞起咩？而家啱啱起層，而家放開啲時間而燶定手上蓋啊！咩肉啊？滑啊！哇！真係雞收嘢啊！然後再放個薑接啊，雖然幾後鬆味啊，睇葉可以一後葉你話。掉啊就，一掉啊就上到一隻一老婆，我講實係，他那鹽出芒咖喱打生魚鏈都唔同樣，你話其實唔咩芒咖喱打生魚鏈啊？記得啊！哇，慢慢掉，哇，料啊！